sorry，我應該撳錯咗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點解叫一雞兩味呢？你睇埋落去就知㗎啦。邊度沖涼㗎？我呢度。我啲指甲有心形。情人節一字記之曰花。你冇咪喎？係啊。收唔到。本身覺得好奇怪，明明傾好咗第二日一齊去買咪㗎嘛，點解佢要再問我一次呢？做呢朵花出嚟。最大啦已經。Say hello 啊！Say hello。你唔係好無聊啊你！我會入黐我指甲，但係要食呢啲咯，食唔到。所以我決定叫你幫我搣晒先係。Love you。sorry，我應該撳錯。咁點解我話係一雞兩味呢？就因為呢，本身今年嘅情人節同埋農曆新年好近嘅，咁一路食飯呢，又聽到賀年歌，仲要睇到蓮花呢，就令到我覺得一日好似過咗2個節咁樣啦。呢個係亞當同夏娃嘅蘋果樹。仲記得咪嗰件事呢？其實就係因為佢以前屋企呢有啲舊咪嘅，咁我就諗住叫佢拎俾我啦。咁但係因為揾咗一個月都揾唔到，咁我就話唔緊要啦，咁我哋聽日去買。點知佢突然間話等我揾一揾先，走去背囊呢，就揾咗盒嘢出嚟，就話揾到啊，拎去用啦。原來佢自己買一盒新嘅俾我。我而望穿我心裏心，哇黐住晒。